好啦，團友，有咩感想啊？有咩感想咧？嗱，首先咧，我哋要介紹我哋嘅組員先啦，有阿潘啦，有黃建榮先生、劉新元先生，同埋阿邊打機啦嚇，自己認自己啦。好，咁我哋咧呢個組合咧都非常之別緻嘅之前啊，但係都相處得非常之幾好嘅嚇。shopping 有 shopping 嘅時間，游泳有游泳嘅時間，海灘有海灘嘅時間，比我哋想象中嘅天氣好啦嚇咁啊曬足幾日啦，四日三夜，所以大家都燶晒㗎啦應該。有咩值得難忘嘅嘢你分享下？就係呢個票實在太貴啦！我哋呢邊即係真係有好多景點係不值得一去嘅，大家所以需要留意咗呢個地點景點嘅收費先至應該接收下資訊先至好入去嘅，係啦。咁我哋去咗咁多個地方啦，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邊個覺得你覺得最靚嘅咧？我都係欣賞翻呢個酒店多啲，同埋呢個海灘多啲嚇。因為呢個主要嘅目的都係陽光海灘，都值得一去嘅，係。3日2夜其實都 OK 嘅。咁最後有咩發表啊？仲講？發表啊，應該就係我哋呢個9月份係移民之前嘅呢個 last trip 啦，係。咁啊非常之好啦。係你？係我移民之後嘅 last trip 啦。好中意啊！係啊，咁啊希望我哋就有機會喺呢個組合可以再去咯，或者多啲人都。點解送？好啦，我啲送嚟咗啦。再第二個。係，再見。